揸弓嘅問題，好多人揸弓咧亂咁揸，咁樣揸啦，咁樣揸啦，手指尾咁樣啦，好多方法嘅，錯嘅，全部錯嘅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手指公千祈咧唔可以向內彎啦，向外放鬆嘅，彎彎地。其他手指都係放鬆嘅，彎嘅。手指尾記住係喺呢個地方水平嘅。另外，手指同手指之間分開少少啦，分開少少唔怕嘅。咁樣一定冇咁樣揸得咁穩陣嘅，分開少少。大家見唔見到錯嘅呢個錯晒，又核突，錯。練嘅方法點樣呢？先揾一支鉛筆，手指、食指第一節揸住鉛筆，第二節中指啦，咁樣好容易就做到。每一隻手指都係彎嘅，每隻手指都係彎嘅。唔好咁樣喎，錯，咁樣。手指公嘅對面係中指，每隻手指有佢嘅作用。食指係負責俾力，等支弓同條弦有足夠嘅接觸。尾指係要嚟平衡支弓嘅重量。中間呢兩隻手指要嚟傳遞感覺。如果你想拉一啲好legato嘅樂句，你冇咗呢兩隻手指係做唔到嘅。兩隻手指放喺呢一度，如果加埋一齊會係點呢？再做多次，將支弓打直，食指呢度，中指呢度，手指公，尾指。尾指擠響支弓嘅正上面，唔好咁樣，正上面放鬆。如果你能夠轉嚟轉去，手腕放鬆，轉嚟轉去，支弓都唔跌嘅話呢，咁就成功啦。越級版挑戰，將支弓調轉擠，都唔跌嘅話，咁你就成功。多謝。